今晚煮福建炒飯，材料有啲冷飯啦、蝦仁啦，我都係用超級市場嗰啲雪藏蝦仁，冰鮮雞髀過嚟起肉粒嘅，冬菇2隻又係起粒嘅，紅蘿蔔就起粒整色水嘅，菜心塊又係切粒嘅。首先呢，就雞髀呢，就去皮起肉切粒。咁點解用雞髀肉呢？咁你用雞胸肉都得嘅，鞋啲咯。切粒呢，就切大粒都唔驚，因為佢會縮水嘅。咁用咩醃呢？就我用少少鹽胡椒粉就算㗎，醃翻去半個鐘頭到啦。呢啲急凍蝦呢，就解咗凍啦。你中意唔切又得，一隻上又得。我呢就一半一半。呢幾隻呢就成隻，呢啲係一粒粒。咁揾咩醃呢？都係少少鹽、胡椒粉，同啲雞一樣啦，又係半個鐘頭到啦。冬菇呢就最緊要浸腍佢，跟住去切粒。跟住呢個呢，跟住到呢個菜心粒。真係唔使咁多喎，咁多唔好睇嘅。不過你當然啦，你話你中意食可以落多啲嘅。你話呢啲會唔會嘥咧？梗係唔會嘥啦，過嚟烚埋嚟食噶嘛。發定3隻蛋就過嚟炒飯。加唔加葱或者蒜頭嗰啲咧就自己喜歡啦嚇。啲紅蘿蔔粒咧就烚咗淋佢先，烚到咁上下咧就烚埋啲菜心粒，1分鐘到啦，我熄火。咁差唔多噶啦，可以撈起咧，一陣間就備用。使唔使擎得好乾水咧？唔需要嘅，一陣間都有汁嘅。炒咗個飯先，咁雖然話一陣間有個汁啫，都落少少鹽啦嚇。咁得噶啦個炒飯，咁咧就盤翻平佢，一陣間淋個汁上面好啲嘅。其實揾個兜嚟裝係好啲嘅。跟住咧就兜啲雞肉先，兜到佢熟晒都冇問題嘅。差唔多，跟住兜埋啲蝦。啲蝦就揸水先，點解用呢個急凍蝦呢？其實而家啲急凍蝦呢，同新鮮蝦差唔多嘅，起碼唔會好似啲雪藏雞有臭味先。好啦，又搞掂啦，跟住少少油爆啲冬菇。有啲人會落啲蒜蓉啊咁，有啲加多樣嘢嘅就係帶子啊、瑤柱嘅，我呢個冇啦。咁上下咧就加埋啲豆豆，有水都唔驚啊，不過仲要加啲水落去。咩嘢調味咧？主要嚟講都係蠔油。你想深色啲嘅就加老抽，預備定個生粉水。未必用得晒，咁上下咧倒埋啲雞啊、蝦啊啲汁都倒埋落去都唔驚啊！你發覺咧啲菜心粒好似唔係好，即係唔係好多咁樣啊！我諗過嘅如果我自己食咧就落好多嘅，不過而家拍片咧為咗幅相靚咧，咁啊最靚噶啦！落少少糖，再加少少鹽，試一試個味道 ，OK 啦。OK 就滾起佢，跟住就生粉芡，差唔多。咁落到幾結，係落到你中意幾結就幾結，有啲人唔中意食生粉芡嘅，水汪汪都得嘅。咁呢個結度
我覺得 OK 啦，加少少麻油啦，咁啊上得。都幾似樣啊嚇！開餐呢個福建炒飯得唔得？味道啱啊，好正。不過點解冇芡汁嘅嘛？呢隻飯芡汁咪索晒落啲飯度咯，呢啲。除非你話想一劈汁。我就中意呢個，不過同嗰啲去酒樓食嗰啲唔同咯。嗰啲蝦好啊，蝦靚。啲菜粒咧，呢啲綠色菜粒咧多啲係好啲。特登嘅，隔離有菜心啊！